好多謝阿 Ivy，即係我媳婦啦。佢當日咧係介紹呢個平台俾我，咁啊等我咧就有好多得着。我叫 Dorothy，我係一個退休嘅小學校長。阿仔同心抱，佢可以介紹得俾我嘅，同埋我去到我真係睇到一班好好嘅人。咁呢個都係一個人生嘅機會，唔可以失。咁我找住咗。咁我今日咧想講呢個 product 咧，其實係咩咧？Nu Skin 好多 product 影響到我好緊要。我係一個廿零歲，好多病痛嘅人，完全唔係今日咁嘅。咁我講嗰句說話係要唞3次，哮喘嚴重哮喘，唔係淨係我。我相信每一個人咧，由50、60歲之後一定會面對嘅，有個眼睛嘅問題。最主要咧係呢一個 eye formula，咁佢嘅成分咧呢度寫晒啦，葉黃素啊，玉米黃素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 G3 啊，G3咧又係好到不得了。佢除咗係提高嗰個抗氧化啦，亦都咧係對個眼睛係好有好處。呢兩個成分其實我係一路而家都用緊，都用咗好多年。咁佢用嘅原因係咩咧？我係曾經試過有青光眼嘅趨勢，因為呢個係家族遺傳。咁我 check 眼之後咧，醫生就話要排期做手術。咁當時咧係排咗6個月。咁喺呢6個月嘅時候咧，睇到佢又睇到formula，可以試下啦。因為我公司同埋團隊係好好啊，咪公司產品好好。咁用咗到我要去做手術，咁當然咧就係驗眼啦，滴眼水啦，咁啊坐一輪啦，再睇下眼底啦。咁入咗手術室，醫生好奇怪，佢問我一句：你知唔知今日你做咩啊？知，激光，因為咧係個青光眼。咁跟住醫生睇完咗一輪之前嗰啲報告，你唔使做喎。我話點解啊？你而家完全冇呢個危險，你眼壓正常。即刻喺嗰張手術呢度咧，開咗手術門。佢係我個大新抱喺加拿大。媽，你做咩啊？我唔使做手術啦。跟住全台眼光俾你哋靜靜望住呢個人，咁傻到你跳咗出嚟。咁從此以後咧，我就繼續用呢個產品。咁我相信好多比我年輕嘅人咧，都會有飛蚊症、眼乾，一係就流眼水。朝頭早咧就有啲個眼就要捽2下。另外咧，好緊要嘅就係白內障。喺我同齡嘅人，我今天未曾發現有一個被做白內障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 eye formula 佢咧係幫助我好大。點解我特別講呢個產品咧？而家每一個人，小朋友開始都成日都接觸好多藍光，睇電腦個眼睛或者睇嘢，總之個眼嘅毛病咧係最多。咁所以特別咧就係講緊呢兩個產品。咁我希望咧就係大家個眼睛都可以繼續明亮，亦都係唔需要做任何嘅嘢，或者延遲一啲做。咁我而家睇電話睇大家嘅表情都睇得好清楚。咁我覺得呢一件事係好爽嘅。喺呢度我都係要再多謝就係阿 Ivy 同埋阿杜。點解佢哋兩位都能夠咁認真，唔放低呢度喺呢一樹同佢一齊合作，我嘅結果一定會好大。最低限度我係健康，同埋我喺呢度亦都有分享。我喺加拿大其實都有分享。咁我有好多朋友都係好好奇，咁所以亦都有好多朋友咧，我開心嘅係佢哋藉住呢一啲閒話家常，佢哋嘅健康有改善，各方面都有。所以咧，大家一齊努力，